就住北都嘅區域發展啊，以至到推動呢個北都嘅條例草案或者附屬法例呢，我都係大致支持嘅。咁我理解到即係政府加快4推1平，涉及嘅土地係有3000公頃，佔咗等於我哋1/3個香港。咁我覺得要去做嘅時候，我諗係亦都係要分階段。咁但係我覺得因為其實外界咧都對嗰個北都實在太大啊，涉及可能洪水橋啊、古洞新田啊、沙嶺啊、元朗啊，以至河套啊。咁其實可唔可以喺嗰啲地段度咧早啲歸納或者定啲名出嚟？咁喺嗰個規劃發展裏邊咧，就市民同埋啲產業落地嘅時候咧，對嗰個認知就會更高啊！嚇咁，因為土地實在太大啊！咁呢個第一，第二咧就我對於個北都嘅專屬法例係理解嘅。咁今次咧政府係鋭意係拆牆鬆綁喺即係審批文件嗰度啊，同埋即係簡化嗰個分區大綱圖啦，即係 O2ZP 啦嚇。咁嗰個簡化我係理解到。咁其實好嘅嘢咧，點解香港唔可以多管齊下咧？東北嘅地方新界係固之然係重要，但係東南咧，好似例如西貢啊、將軍澳啊，或者啲郊區咧，其實我都收到啲區內居民就住呢個城鄉共融嗰2億元嗰個資助咧，其實大家都需要嘅。我覺得發展局可以除咗北都嘅專員訂立咗之後，即係馬上分第2批同事係加快喺嗰個撥款嗰度，呢個第一。最後我就想查詢下，發展一個一個大嘅社區嘅時候，可能都會面對一啲祖墳啊，或者因為我知道新界好多特別東北咧，有好多骨灰龕嘅，或者一啲骨龕嘅。咁喺嗰方面嘅美化或者協調，你哋係會同祖堂司理人溝通啊，定係即係主動去幫手，令到新嘅發展區同埋即係城鄉個環境係更加融入呢？多謝主席。就住北都個範圍，的確係好大嘅。我哋新發展係3000公頃，但係成個北都呢係大約3萬公頃。如果連埋個水體，因為我哋深圳灣嘅一半都係屬於香港境內嘅，就更加大。咁我哋喺呢一條專屬法例嗰度呢，會有一個明文，除咗話點樣界定北都之外呢，我哋會有一幅圖，我哋會擺喺土地註冊處，大家係會睇到呢一個法案嗰個適用範圍嘅。至於北都唔同地方嘅名呢，其實我哋而家做好多新發展區都俾咗個名佢嘅，其實大家都開始慢慢熟㗎啦。但係當然嚟緊呢，新界北嗰邊嘅範圍大啊，其實都有一啲持份者就話嗰度個名可唔可以定好啲呢？因為新界北就咁諗呢，好難想像你講緊邊一度。咁呢個我哋會注意。頭先議員提到一個問題，好多人都問我哋，譬如我哋簡化城規條例。我哋呢一個噪音嗰個許可證嘅申請簡化嘅程序，呢啲好嘢嚟啊！點解唔全香港都用呢？咁嗱，其實我哋簡化呢，總係有啲嘢呢，我哋放棄咗嘅，即係譬如有一啲公眾參與嘅成分，可能我哋縮短咗。咁我哋睇到喺北都呢，我哋容易啲有條件做呢樣嘢。城規點解我哋可以簡化呢？因為我哋話北都係新發展，無論佢交通啊、佢環境嘅承載能力係比較強，所以大家唔需要咁擔心影響現有嘅已經落咗地嘅人，佢哋會覺得自己受到影響，所以我哋可以簡化。同樣施工嘅噪音都係，因為都新發展區啲地好多，我哋收晒返嚟啦，周圍未曾入伙嘅，所以我哋可以簡化。但係如果同一樣嘅簡化，我哋擺喺其他已經發展咗嘅地區呢，可以引起當區人士一啲擔憂嘅。所以我哋覺得而家都係實事求是，喺返我哋講嘅場景嗰度去做呢一個專屬法例。往後嗰個情況，我哋往後再談。至於祖墳，我哋點樣做美化？多謝議員提出，呢個正係我哋一個心意。譬如我哋嚟緊呢，會就住尖鼻咀白泥呢一帶呢，我哋都做一個康樂旅遊地帶。其實嗰度好多祖墳，好多殯葬區。
但係殯葬區其實都可以美化，可以善用嘅喎。咁我哋呢一啲都係我哋想走嘅路向嚟嘅。